大家好，噔噔，大家好，我哋 PG Family 啊，冇錯，今日開箱嘅係乜嘢咧？今日開箱嘅係尋秦記終極榜，冇錯，因為適逢咧，聽日原來咧係2月14情人節啊！咁情人節點解提尋秦記咧？就因為聽日會有終極版尋秦記喺戲院度上演啊！係咩？係加長版，吓？冇幾時啊？而且仲有呢個簽名會添。去邊度啊？我都唔知喎，詳情自己翻去睇下啦，大家係啦。因為今條片係冇人贊助，唔係都有人贊助，即係有人贊助咗呢盒嘢，成盒嘅係啦。哦，10盒呀！冇錯啦，我哋睇下開唔開到啲。你睇下佢前後面唔同喎。咪包嚟啦，係康少龍，冇錯，康少龍。寡人啊！係咪寡人？冇錯。死人把聲，係你把聲唔好掂。係唔緊要啦。好，我扮白姐姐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立即開箱先啦，好冇？咁咧買呢個箱就話説咧，你上次抽到咩？哇！上次犀利啦，就係抽咗飛鼠啊，唔係飛鼠隔離嗰兩張。首先就係一個天明最高金卡版阿 Phil 啊，阿 Phil 啊，阿 Phil。咁同埋呢位我都唔認得佢係邊個，桑柔啊，唔係文桑啊，唔識嘅。好就係咁，好咁啊，好就係咁。事不宜遲，快嗱開咗佢。我見到人哋咧，開始你做乜事？只係喎，佢執緊開。唔好意思，因為過於暴力嘅關係就唔係好使入到嘅。好，得好。咁跟住咧係食用嘅期係2027年。係啦，即係食到新年食一年，係啦，係新年食咗一年啦。好，而家騎住。咁首先咧，我哋係咪都要冇錯？係咪都要用呢個抽卡技巧就係 right hand theory？冇錯 ，right hand theory。肯定佢威。我唔知㗎，我哋試下。好，首先開第一盒先。好。其實佢有啲咩？應該要咪盒餅同埋張卡，唔係咩？好。嗰13款係有啲咩？哇，犀利啊！13款。佢有馬上有冗員喎。哇，吸咗係馬。哎呀。係啊。錯一字。係錯一字。經一時，錯一字，冇錯。好。咁啊。咁上面都有一包係啦餅啦，咁啊，大家新年嘅時候就可以派俾親戚食啦。我哋有好多包啦。或者大家做出啲咩遊戲嘅時候，就我哋懲罰下。係啊。或者獎賞下人都得嘅。冇錯。馬上有用。哦，咦？哇！林峰啊，幾正喎！呢個樣型啲喎，呢個樣。係咩？上次嗰個正經啲。咦？你一暫時嚟講幾好喎。唔係，我都係嗰句啦，金卡女角。哇！有蝙蝠版，但係呢個係康少龍蝙蝠。呢個麻麻地喎，呢個蝙蝠。係咯。不過佢話咗件衫係當年佢，即係佢特登真係喺 TVB 唔知第幾集嘅時候，一開頭佢着呢件衫，佢真係着翻呢件衫。我睇係咁講啊。哦，即係冇考證過呢個説法，但係應該係嘅應該。頭。喂，點解冇金卡嘅？唉，又文喪。你即係有女角啦，但係。有女角終於。好，睇你今日飛鼠加持唔到我哋幾多嘢？唔係，我嗰邊一邊。哎呀！哇！馬上有冗員啊！真係有啊！就可以擺喺公司嘅台頭。馬上有冗員，就係我，就係我。馬上有冗員。好，睇下咪即係你威係咩？喂，李小超。我嗰邊就得李小超。唉。李小超 ，is Doctor Lee。Doctor Lee。好 ，is Doctor Lee 係啦。李超人。唉，喂，金卡咧？哇，咁如果咁樣都抽到張金卡都好勁。係啊，算我啲金卡。不過佢話好重，佢話會重量嘅。哎呀。我冇考過。好啊。唉，又食多個菜一次。嗱，我哋可以咁樣。係。呢包真係特別重。係嗰個咧。輕啲。哦，呢包不如拆咗先啊。金卡嚇，得一個金卡唔係嘛？都唔係金卡嚟。咦？又湧住黑井。咦？今次連一包金卡都冇。係咯。咦？咁我上次咁樣抽兩盒就掹張卡出嚟都幾好彩。唔係啊。喂啊！今次就係飛鼠加持，做唔到嘢。fans 逼力。下次冇佢份㗎。係。一張金卡都冇。又係民宿，喂，佢好不隨機啫。1、2、3、4、5，有6款，跟住再加埋上次個天明最高。天明最高原來係最勁啦，已經係。係啦。唉，係咯嗱，真係重量上係有分別嘅，所以啲人會喺度。有幾大分別先？但係如果你全部都係同天明，你就真係搞笑。唔係好 feel 到。好啦，唔緊要，換翻佢先，換翻個版人俾你嚟。好啦，就咁啦。係咁樣，中意呢條片嘅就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subscribe 啦，我哋會有唔同嘅開箱環節啦。係啦，我哋嘅秉承翻今年都係繼續係啦開箱嘅。係啦，咁可能今年會再有第二啲嘢喎。會試下睇下會唔會可以由 board game 揾到條出路。好，大家敬請祝你成功啊！喂，要有你加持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係冇錯。青春常駐。係啦，最緊要唔好真係唔好做冗員。唔好變冗員，係啦，馬上冇冗員啦！祝大家好就咁話，拜拜。